終於翻到嚟酒店啦！而家係晚上嘅9:45。呢個環境咧乾淨企理，一啲都唔似樂園啊，似間酒店多啲嘅。好，轉個鏡頭俾大家望下先。619號房，咁我哋拍卡啦，呢張開門卡。好，俾大家參觀下。好，一入到嚟咧，有我哋泰康之家基本嘅格局啦。門口有個玄關位啦，俾大家擺鞋、擺衫。跟住咧就見到有一個煮食嘅空間，哇，好細心啊！有生果，基本嘅好似酒店安排啊，有水啊，有個爐頭啦。咁我哋都係奉行無火煮食嘅，因為都係擔心啲長者咧有機會整親。抽油煙機啦，再望入邊先，係啦，個櫥櫃都好大。跟住隔離咧，係啦，俾影下間房先啦，大家了解下。今晚我住呢個係雙人嘅房間，大概40平到啦。你會見到啲嘢都好齊嘅，咁基本嘅標配啦，我哋有單門嘅雪櫃，有基本嘅冰箱，大家可以煮飯啦。微波爐啦，同埋一個好大嘅收納櫃啊。好啦，到餐台啦，2口子非常之好嘅，都係我哋泰康嘅標配啦。咁張凳咧都係比較穩陣嘅，就係俾一啲嘅長者要嚟承托翻自己，唔會咁易跌親。一個好大嘅儲物櫃啦。都應該可以放到好多嘢，雙門嗱打開，咁其實都好細心啊，都係好似酒店咁樣，有佢哋嘅浴袍啦，跟住有被鋪啦，咁再過嚟望埋房間啦。房間咧一個雙床嘅設計，咁2位長者咧都可以分開去居住嘅。哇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櫃啊！呢個櫃我之前喺泰康之家都未見過嘅，咁都係一個好大嘅收納櫃啦，可以擺嘢啦，貴重物品啦。好，俾大家睇下呢個房間先。燈咧都係色老化設計嘅，即係唔會咁易刺親對眼啦。咁電視啦，都係一個好大嘅智能電視，其實都係收到好多唔同國內嘅台，亦都可以上網俾錢睇一啲嘅收費電視嘅。個房間咧大概都係企理啦，齊整整，再有張梳化，防滑設計啦，係啦，同埋係無縫嘅，即係輪椅都推到。好，最重要咧就睇埋我哋嘅洗手間啦。洗手間都係我哋泰康一貫嘅設計，趟門式。咁點解咧？因為輪椅都可以入到啊。咁地板都係一個無縫嘅接合，輪椅推入去啦。防滑設計，沖涼間都有穩陣嘅扶手啦，咁長者可以扶住，唔會咁易跣親啦。有個沖涼浴椅啦，都係比較穩陣嘅。係啦，冷熱水設備，平安鐘有咩事就拉條繩，可以去管家、醫生同埋護士會入嚟幫你啦。基本嘅配置啦，我哋有我哋嘅泰康必有嘅智能馬桶啦，洗衣機，長者可以自己洗衫，同埋都好齊全啦。企理毛巾同埋一個星盤。咁泰康之家其實都會幫長者去執拾佢嘅房間嘅。好，今晚咧我就喺度過一晚啦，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晚上。